Hello， 安迪夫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大家好啊！大家好。哇，安迪夫你又翻嚟啦！上個禮拜做咩冇做直播？上個禮拜喺怡保。哦，清明啊，係咪多人清明呢個星期？係啊，呢個星期都好多。下個星期又到我哋有清明。有錢。哇，安迪夫今日整咩嘢喎？今日整日本咖喱雞。日本咖喱雞。啊，日本咖喱雞。日本咖喱雞。啊，咁樣嘅。安迪夫整呢個公司嘅。安迪夫等下，等住我入嚟啦。Hello。大家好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安迪夫煮日本咖喱雞哦，日本式嘅日式咖喱雞啊。日式咖喱雞。有咩分別啊？冇咁辣喎。係唔辣嘅，係又唔紅嘅。哦。冇辣椒油嘅。好似你去嗰啲日本餐廳咪有日本咖喱嘅，就係嗰種味啊。安迪夫係攞呢個包裝咖喱嘅。呢個一包係2嚿嘅。哦，係嘅，嗰個醬啊。醬係安迪夫今日攞1包啫，一陣間搣。OK 啊。你去嗰啲百貨公司都有得賣噶啦。係啦。大家好啊，慢慢又朋友進來咯，大家Happy Saturday 啊！今日又星期六啦。Hello Jessie，Good afternoon。安迪夫可以開始咯。OK， 就開始啦。開個雞先嚇。醃咗個雞。安迪夫咧就醃雞先。日本咖喱飯喎，咖喱雞飯。擠少少鹽啊。少少啊。安迪一沖手咧就好似好鹹咁嘅。係咯。有時。蠔油。呢個醬都好鹹係嘛？呢個醬都有味啊，但係你有都係我擠少少鹽至好食噶啦。一間蠔油半隻雞啊？半隻雞。菜園雞啊？咩雞都得嘅。咩雞都得，今日用到菜園雞啊。安迪夫嘅孫女最中意食嘅，次次去親嗰啲日本餐廳就要個日本咖喱。有咩新嘅唔開得嘅？未開到啊？開嘅。篤個窿先。篤個窿先。有咩材料咧？呢個牌子。日本咖喱咧就同平時咖喱唔一樣，呢個冇咁辣啦，同埋佢嘅味道係唔一樣嘅，都幾好味噶。另一種風味咯，而家啲年輕人咧好中意食嗰啲比較摩登啲嘅嘢啊，安迪夫係咪？係啊，而家唔中意食嗰啲傳統。諗到安迪夫都摩登埋啊！摩登咪日線燈啊！咁啊係喎，摩登嘅嘢都喺度包裝邊。OK 啦，2樣開。線燈好多。2樣咗嚇，放呢個啦，放啲薯粉落去啦，放少少啦，半羹啊。我醃幾耐？應該係醃耐啲㗎。不過今日咧，安迪夫要做直播，唔可以做亮擺啦。就咁樣啦，撈咗佢。你開咗炒火啊？開咗炒火，未開喎，開。最好係醃耐啲啦。你係入味啲啦。今日安迪夫整日本咖喱，安迪夫嘅孫女最喜歡嘅。平時咖喱佢唔中意，我講辣，呢個佢又好中意喎。一啲都唔食㗎啦。哎呀 ，OK 啦。但係下都食少少啫。OK， 開咗火啊！有咩材料？呢度嘅材料晒先啊，放油啊！放油，我煎一煎。OK， 冇放晒啊，仲有半碗都冇放晒。OK 啦，做咩咧？呢個紅蘿蔔、青椒、紅椒、洋葱頭、荷蘭豉啊，一樣係咁嘅。呢個雞啦，半隻雞。OK， 點啊？安迪夫煲一個羅漢果竹蔗俾你睇。煲完開嘅。未煲啊？我未煲完。羅漢果竹蔗。呢個煲咧最爽最容易噶啦。唔使睇火就可以煲到一個香香濃濃嘅羅漢果。同涼水。安迪夫個禮拜都煲啊。開個貓咪嚟啊？我要搣咗好啲啊！竹蔗咧係生竹蔗嚟嘅。拍嘅。俾你出味啦。靈居金蕉俾嘅。呢幾排天氣好熱啊！煲打呢個係過濾水嚟㗎。我哋嘅醫冰水。
個幾滿喎，未得啊！睇下要俾啲空間啊，唔可以太過滿大。呢個 ，OK，搞啦。係敷啊，喺呢度係敷哦，你跟住佢啦。Hello 阿 B， 謝謝幫我們分享哦，大家。咩都唔使放啊，糖又唔使放，咪兩粒落香港佢就夠甜㗎啦。唔使放糖，唔使係落香港甜嘅。OK，原汁原味。OK， 開啊！你嘅甘甜啊，你哋可以試下。嗱，35分鐘啊，35分鐘一定大，一定得。一定係靚。聽佢出晒風，開埋蓋啦，慢慢啦。OK 啦。呢個涼水嘅，所以你哋用呢個煲咧就可以咁樣做啦。嗱，撈咗啊！油都塞呢個火鬆咗喎，你拉味鬆咗。我㧬到佢啦。壞咗？係鬆咗。有咗。鬆咗。諗住壞咗，壞咗就做唔到直播咯。OK， 開咗。嗱，呢個 feel 放一嚿奶車啊！得咗喎，又夠熱喎，夠熱啦。晏啲夫就倒落去啦。呢個係日本咖喱雞啊！煎一煎佢啊！煎一煎佢咧就好似比較香啲嘅。煎緊啦。所以呢個有用炒火，如果係舊新款嘅用炒火咯都有。香啊！咁黃色啊，你唔好話煎唔到啊，真係煎到㗎嚇。係餅俾後生人唔使話大火都可以煎到嘅。OK 啦。有啲屋企咧又細細咁咯，廚房又唔可以太過油煙啊，呢個煲啱啊。Hello Elaine， 你好啊。真係啊，你冇喐佢。煮呢個日本咖喱。煮呢個點樣啊？我個女最中意啊。咁啊，2嚿嘅係1包。你放你1包而家煮1包啦，而家係半隻雞。事關有咁多荷蘭紙都係放1包啦。而家呢啲啊好方便㗎。我手做咩唔開得嘅？又開到啦！咁樣啦。佢已經甜咗嘅。咁樣啦。OK， 咁樣。我開水㗎。陣間我煮水嗰度放落煲啊！先冷啲。咁樣嘅，你有2塊，一塊就一次咯。邊度都有得賣啊！嗰啲十丁鍋啊。呢個牌子你哋講好咗，我哋就跟咯，唔知啊。反咗啦，煎咗啦，又俾佢煎一煎佢嘅油出啲，咁樣就好食啲咁樣。開始煎啦。我煎到佢熟啊？唔係，半生熟。半生熟啊？煎到你睇到佢香啊！今晚呢隻咧就係菜園雞嚟嘅，菜園雞子咧，唔好講啦，細路哥都識食啊，菜園雞特別好食啊！嗰啲白雞咧就冇咁好食啊。白雞肉多咯，不過佢嘅味道唔一樣係咪？唔一樣啊。OK。你煎唔煎到啊？真係煎到㗎。呢個涼水就煲緊啦，你就唔使睇㗎，真係唔使睇佢啊，35分鐘。佢好咗你都唔使理佢嘅。我哋係用嗰個縮嘅高座式啊。按照佢高溫嘅。我哋嘅吉普尼一個朋友啊，有2個朋友佢哋嗰個燉風味45分鐘高溫燉湯啊，燉睇下次你又可以，你好耐冇燉湯咗。佢係做燉湯啊，雞湯啊。
放碗落去燉，放個燉盅啊。OK。我都好耐冇燉，可以燉下佢。呢個半熟啊？係啊，半熟啊，我炒香咗啦。誒嗱，炒到㗎嗱。香啊！係啊，冇睇少呢個火啊！閂咗火先啊！都好大火你，聲啊！攞咩？如果你用呢個，都係一樣咯。你用靚啲嘅。哇！好大火下喎！呢都想換個煲啫。換個煲啊！林師傅好多隻煲啊！阿姨呢話你嘅頭髮好靚喎。係啊，雞乸豆都靚啊！上個月係電咗。電咗頭髮，俾佢涼爽啲，睇唔到咁多白頭髮。電咗冇咁多白頭髮咩？睇唔到，睇唔到，因為梳上去。睇唔到。如果係冇電咧，梳落嚟咧就睇到啦。哦。咁樣梳落嚟又睇到啦，咁梳上去睇唔到。OK。OK。嗱，開咗火，呢個係新換嗰個煲啊。OK。做咩啲夫要換煲咧？事關呢個放開匙粉啊，佢好黐啊。OK。換開個煲，俾佢熱啊，係好快熱啦，嚟，而家都熱緊啦。OK 啦。炒火。開炒火。啲夫想炸個荷蘭薯啦，就倒呢個油落去啦。荷蘭薯啦。倒呢個油落去啊！炒一炒個菜先啫。倒咗個油啦。阿姨呢話你嘅雞乸豆靚啊。OK， 雞乸豆靚我。摁啲頭。摁啲頭啊！開始熱啦。開始熱啦。咁啲夫嘅髮型師都講要摁啲電呢啲頭髮比較襟啊。比較容易梳頭，唔使吹風，慳工。洗咗頭搽啲油落去，梳開頭會咁樣就搽啲油，搽啲膠啊，嗰啲叫膠啊，叫咩啊？就搞掂啦。唔係嘅話，你冇電。放埋洋葱，呢個係炒一炒佢啫嚇。爆佢香香地啦，爆佢一香下啫，又唔使爆到咁耐啊！爆一耐係咪佢唔靚嘅顏色？俾你好似兜一兜過下個油咁啊！過一過個油啫。咁啊，日本咖喱，女女最中意。阿啲夫都中意啊。OK 啦，係可以啦。我中意食傳統嘅咖喱。OK 啦，搞掂呢度就唔愛咁多油啦。就攞走佢。呢個咧，荷蘭薯咧，你冇收啊？走，係啊，荷蘭薯凍啊，荷蘭薯都要。荷蘭薯都用。荷蘭薯都用，放。荷蘭薯真係要炸一炸先好食㗎嚇。實在係好容易煮嘅。啲夫煮咩都容易煮嘅咯，好多人都咁講。唔識煮嘢嘅人就講邊度容易咯？實在容易㗎，係簡單啊！簡單煮法，啲夫最中意係簡單煮法。係辛苦煮嘅，啲辛苦煮嘅嘢已經唔煮咗啦。
銀啲菇爛咗啦。啊而家好多摩登嘅嘢都冇咁辛苦啊。啊嘢好緊要摩登啊！電話都 iPhone 16啦，又唔知咩華為咩嘢啦。係啦，而家電話都好犀利啦。係咯，嗯，所以要跟住進步啊，咩嘢都要進步啊！銀啲都要進步。啊，甚至煮飯都要進步啊！所以用垃圾都要煲就進步噶啦。用嗰啲垃圾煲，用自己嘅煲就進步啦。Hello Annie，大家好啊！而家煎緊，今日咧我哋就整呢個日本咖喱雞。包到氣，我包到氣罩到晒啊！爆到有啦，爆到爆到佢咧都有幫助去化啲腍嘅。哦。嗰荷蘭紙都有關係嘅嘛？荷蘭紙真係要買好㗎，買美國，我哋中意咧呢個我成日買美國嘅。同埋我水咧嘅都 OK， 荷蘭嗰啲硬啲啊，我覺得，同埋中國嗰啲啊，好似硬啲啊，唔同樣喎。佢煮出嚟唔夠粉啊！如果你哋中意粉嘅咧，美國，我就中意買美國嘅。我水咧嗰啲佢哋通常係洗咗嗰個沙，佢哋又話唔襟黃係咪？係啦，係咪冇嗰個係洗咗個比較滑滑，嗰啲沙就唔襟喎。呢個咧就俾佢耐少少啦，咁樣啦。煎到耐啲啊！煎耐少少啫啦。今日我哋一味餸呢個餸，呢個餸咧又有雞啦，又有菜啦，冇人食飯啦，簡單，得3個人食飯。一個細佬哥，2個大人。而家個細佬哥出街咗咯，大咗咯。搞掂睇就嚟搞掂㗎啦。大家好啊！大家好啊！謝謝啲夫有46個人睇我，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！感恩啊！已經由今年嘅5月又再多1個月幾啊，5月啊，就5年咗啦 ，MCO 都5年啦，都係多謝大家。係啊，如果邊個係有愛簡單煮嘅咧，有興趣買呢個煲嘅，可以 WhatsApp 我哋。銀啲菇真係銀啲菇我都係有問成日都介紹呢個煲煮啊。多數啦，係方便。銀啲菇係咪指導啊？真係指導㗎。可以啦。可以，放最好係耐少少添啦，銀啲菇唔得啦，頂佢。全部朋友都會有心機喺度等啊。倒出嚟，親埋。冇晒油啊！做什麼好都可以流出嚟哦。做什麼好料？開咗日本咖喱飯、日本咖喱雞。日本咖喱雞啊 ！OK 啦，炒咗啦。係咯，喺食大料啊，就去解啊。是啦，啲解料啦。車就自己識去解咗啦。一嚿水識揸車就搞掂咗，去行街啦。OK 啦，就放翻呢個油啦，放2羹油啊，2羹啊，有啲唔夠滿。OK 夠啦，係唔可以放。我要雞都肉過入。OK。仲係炒貨啊？仲係炒貨啊！嗱，放荷蘭紙啦。放滾水啊！熱水啊？係熱水嚟㗎，熱㗎。呢度1杯。呢個炒火好大火下㗎。不過呢個水係滾㗎啦嚇，上下一半啊，未篤一半啊。OK。呢個係半隻雞啊？半隻雞。你話要多啲冇？應該得啦。應該得啦。多啲啊！多啲啊！1杯半，1杯半。嗱，呢嚿嘢就放落去啦。呢嚿嘢就放落去啦。
OK，呢個就係呢個啊日本咖喱汁嚟。佢有兩嚿嘅你哋講呢個牌子好食喎，我哋成日都係買呢個牌子咯。 ，OK，百貨公司有得賣嘅。放少汁都得嘅係咪？少汁都得嘅，中意喎。不過我都唔會好多汁噶啦。嗯，啊，OK 啦，嗱。呢啲菜碎後先放啊。啊，點解咁咧？菜碎又放咧，實在菜咧係比起有啲顏色咁啊，有啲靚茶果粉咁啦。有啲卡咧啦。啊，海山咩就係炒火煮啫啦。呢啲就淨係攞炒火紙啫，聽佢一下啦吓，冚埋蓋唔好睇佢，驚睇開你話咁慢啊咁啊。啊，就放呢個菜啦，搞掂噶啦。啲夫近排有去邊度食嘢冇？成日都去食睇嘢。尋日先去食嘢啫嘛，尋晚夜先去食啫。尋晚喺邊度食開啊？嗰隻泰國餐啊，冇煮飯。啲夫又冇煮飯。啲夫成日都搶住，唔使煮飯出去食啊！咪係啦，我哋食泰國餐唔錯。compassion，遲啲 post 俾你睇，你哋都可以去呢度肯豆文沙拉 Kim 嘅，可以去試下啦。同埋嗰個都係喎，有一味咧係泰國嘅，用傳統嘅方法煮嘅，係泰國餐都有啲係傳統，有啲係簡單化，啲夫都要煮簡單化係咪？係啊，所以日本餐都係有傳統同埋簡單化，呢個係簡單化嘅。真係簡單化，係咪啊？又唔使用，又唔啊，滾緊啦，已經係有汁㗎我嘅。你哋中意少汁咧，你就放少啲咯。你話佢唔滾啊？滾啊！滾唔滾啊？睇下嗰嚿嘢溶咗未啊？個咖喱個醬溶咗未啊？哇，香咗咯！味香喎。日本咖喱咧，咩嘢係咁樣咧？佢咧就係咁辣，嗰啲呢其實唔辣嘅。日本嘅咩啊？蘇啊！試一試佢啊，睇下試夠唔夠味啊？應該夠味嘅，滾個醬就夠味嘅啦。可以嗎？可以，又唔會鹹，又唔會淡啦，啱。嗱，放咗啦，個雞又話熟唔熟啊？熟開噶啦。好似都腍喎。俾你哋睇個荷蘭士腍唔腍啊？係切得到啊！係估你話驚佢唔腍，咪煮耐少少咯，係咁啫。OK 啊，好似好撇咁樣，放少多少少水先，多少少啊！嗱，一羹、兩羹唔夠啊，唔夠2羹。OK 啦，放菜。俾佢有顏色靚啲啫，俾佢搽咗胭脂水粉，搞掂啦！搞掂啦！閂火，得啦！咁咖喱就好啦。你閂咗火都滾滾。如果你哋中意多汁，就放多啲汁。我哋係中意咁樣啦，多汁。女女中意啊。我想試試看。唔好係咁煮咁耐啦。好滾啊！呢個陣間不唔晒喎，應該。不唔晒啊，今晚食啦。OK 啦，是不是很美啊？有啲菜可以整到佢顏色好靚，我搽咗胭脂。就係啦，係估你唔可以攞呢啲咁嘅青椒咧，攞啲大紅椒、大金黃椒嗰啲都得㗎。啲夫覺得嗰啲好貴，你哋又唔想食嗰啲，就攞呢啲平啲㗎啦。我哋又通常冇咩中意。
以食。誒 OK。 ，OK， 抹一抹去，抹一抹去。好甜咯，所以你哋可以試下。誒，又有菜啦，又係一味餸裏邊咩都有，做搞掂。搞掂。明咩？美嗎？OK 咯。美嗎？有啲夫去試下個味喎。啊，OK 啦。要試下嗎你？試了。試啊？你試什麼？試豉汁啊，試荷蘭豉啊，試咩啊？飯咯，我都食咗個荷蘭薯。係啊。係好吃 OK 啦，好吃啊你！們可以試試看。啱好又唔會係鹹，啱好。OK。謝謝大家的支持啊！謝謝大家的觀看啊！感恩有你們，感恩大家，感感恩大家支持啊！如果有乜嘢可以聯絡我哋喺個 WhatsApp 嗰度啦。OK，拜拜。